我都有個好中意嘅本命 V 喎，你知唔知啊？咩啊？開平前輩。哎呀，你就咁講出嚟唔係太夠意思。不如你應該估下嘛 ，Take Two，我都有個好中意嘅 V，你知唔知啊？咁講，哎呀，真係好難估，點算咧？我講嚟嘅講啲特徵俾你估下，你應該會估到嘅。係啊，講啦，係啦，聽咗啦啊！嗱，咁 V 咧有好多種噶嘛，有啲係普通人，咁有啲係可能有天使、有惡魔、亞人，好多種族噶嘛。係。咁我就唔係太中意普通人嘅，因為普通人咧，你現實都識到噶啦嘛。我反而係中意啲即係啲亞人類啊，亞人類你明唔明啊？即係海洋生物咯，我中意。我屌，我就知道係咁樣。我中意，我已經唔出聲了。我都唔係，你聽我講埋先，你等我講埋落去啊！因為海洋咧，你知唔知地球咧有70%咧都係海水嚟嘅，得3成係陸地。咁人體咧有70%都係水分嚟嘅，我哋得3成係其他器官嘅啫，係咪好奇妙啊？係咪覺得好奇妙？即係我就係中意係咯。咁海洋生物入面有好多種類噶嘛，即係譬如好似鯊魚呢啲，我就唔中意，太可怕。我中意啲溫柔啲嘅，軟腍腍嘅，無脊椎，即係類似水母嗰類，啊，係水母嗰類。比喻，係啦。咁我幾羨慕佢個前男朋友嘅，即係我最中意嗰個 V 咧，我有次睇佢直播咧，佢就話中學啊，你大家聽住啊，個重點係中學啊，中學送咗部 PS4 俾佢個男朋友。喂，不要再說了，係啊，屌！中學啊，送 PS4 俾男朋友啊，哇！不要再說了，係啊。超羨慕啊！你估下點？千里，你估下最後佢哋點啊？對個男朋友咁好，你估下佢點啊？哇！咁梗係一定係哇！最後係分咗手咯，啊！即係因為咧，聽翻佢講咧，原來佢男朋友已經本身有部 PS4 啦，跟住佢就送多部 PS4 俾佢啊，所以係咯，即係等於係過咪啊，垃圾啊，送一部過咪俾佢啊！我覺得雖然我係中意嗰個 V， 但係我覺得佢都做得唔係咁好啊！我覺得佢應該送 PS5或者送 RTX 4090咧會好啲啊！咁要再説了，喂唔係咯，你知嘅版本有錯，係當初係因為佢會上我屋企玩打機，跟住然後我係諗住買部 PS4 放喺我屋企度，跟住然後俾佢攞嚟玩。但係嗰個係你嚟噶嘛？我係講緊我最中意嗰個 V 咯。我係講緊我最中意。原來你都有段咁樣嘅經歷㗎，咁似嘅。話說前排我仲發咗個夢添啊！我夢見一隻類似點講好咧？好多觸手，類似章魚定係唔知乜鬼嘢，總之好多觸手一隻嘢。我唔知佢係乜。咁我望住佢，我唔敢亂喐啊！佢望住我，你估下佢講咩？佢話點樣唔係佢乜都冇講，佢就係伸咗隻觸手出嚟，佢指住個地下，咁我咪望住個地下咯。我一望，唔知點解成個地下就已經變咗一片海洋，跟住我見到有個月亮喺個海洋下面，海底撈月。跟住我望真啲，哦，原來唔係月亮喺海洋度，原來係嗰個海洋好清澈，非常之清澈。佢將天上面月亮嗰個倒影啊，就反光反射咗落去個海洋度啊，就好似有個月亮喺入面咁啊，完全冇任何波浪，係神明嘅力量，神明先可以做到啲咁樣嘅力量嘅啫嘛，一瞬間變海洋。咁我唔知有咩含義，我嗰陣時我都拗晒頭，我唔知，咁即係咩意思咧？咁樣有咩含義？跟住我就諗住問佢，我諗住過去問佢啊。跟住然後咧，我就醒咗啦。咁你知人發夢咧，即係人發夢咧，啱啱醒嗰陣時係會忘記咗你發夢嘅一啲記憶噶嘛。
你要過一段時間先至會醒翻起你發過啲咩夢。咁我嗰下又係咧，我一瞓醒，唔係好記得頭先個夢發咗啲乜，但係隱隱約約我記得3樣嘢啫：海底、月亮同埋神明。海月神。喂屌！啊叫你俾咩？哎呀屌！救命啊！我聽到啱晒，做乜救？喂，你我俾咩反應你？大屌！跟住啱晒頭。跟住我就憑住呢個記憶海月神，用住呢個海月神嘅關鍵字，我就去揾，最後就揾到我本命嘅 V 海月神。你係一個好人。